好，請起好立，，請起立。咁我哋一齊稱定係點㗎？一齊啦，一齊好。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好，請大家坐低。咁啊提大家咧，下個星期呢因為佛誕，咁我呢就休息一堂嘅。咁在下個星期咧，就由阿陳居士開始講《阿含經》嘅啦，《阿含經》。OK。咁咧就上次都有啲人冇返嘅，因為上次母親節，咁就講咗菩提道，發菩提心啦。好重點就係講，因為呢一章裏邊咧，佢係講我哋點樣由一步一步上到去到大成噶嘛，所以一發菩提心就好重要啦。點解我哋要發心咧？發菩提心咧？你覺得？你知唔知咩叫發菩提心啊？大悲心上求咩啊？發菩提道。下下咧？眾生。咁呢個就係發一個菩提心啦。上就係希望藉住佛嘅道理咧，令自己冇咁多煩惱啦，係解決煩惱啦。跟住就幫其他眾生咧一齊去解決煩惱啦嚇。咁呢個咧就係叫菩提心啦。點解我哋要發心咧？你學咗佛耐唔耐啊？學佛耐唔耐啊？你哋大家唔係好耐，有啲唔係好耐。咁咧有啲就耐耐地啦，係嘛？你哋有冇發過菩提心啊？都有發菩提心嚇。點樣發㗎？我哋喺即係菩薩或者佛面前即係誠心咁樣跪拜，即係自己嘅志願係去到邊度咁咯。係。咁咧就發呢個心，就係咪上求佛道，下化眾生嘅都係。係啦，希望自己能夠做到呢樣嘢嚇。點解我哋發菩提心咧？就係、我哋自己，我哋有冇執啊？你哋有，你有執啊嘛？大家都同承認自己有執㗎嘛？係咪嚇？咁有執，咁點啊？我想唔想解決呢個執啊？有陣時執着都係問題，有陣時唔係問題啦，但係有陣時係問題嘅嗱，執着都係一個問題。咁你想解決呢個問題，你又見到眾生，你見唔見到其他嘅人咧有執㗎？你見到人哋有執㗎，人哋都見到你有執咁樣，同時間係嘛？但係即係人哋自己嗰個人就唔覺得自己有執嘅，係咪？有啲人就話：我冇啊，我邊有執着啊？但係你咧就會見到佢有執着嘅啊。咁同樣啊，可能咧就人哋見到你有執着，你自己唔知自己有執着，係咪？咁你見到自己嘅執着，咁你亦都見到人哋嘅執着，咁覺得自己執着都覺得唔開心啊，或者係俾佢困住啦咁。見到有人有執嘅話咧，都好想幫人哋咧去解決呢個問題。咁咧所以咧發呢個心嘅話咧，就係因為所有眾生都有執着。由於大家都有執着，所以我哋就希望大家都能夠離開呢個執着啦。所以就要發呢個菩提心啦。而菩提心裏邊咧就要去醒覺啦。上一堂講咗好多關於醒覺啦。醒覺啲咩啊？醒覺我哋點樣？我哋執住啲咩嘢啊？通常我哋執於二邊啊嘛，係咪啊？兩個邊。上一堂講過啦，係啦。呢個你見到嘅係咩嘢啊？上一堂講過，有冇人見到白色嘅一個壺啊？有冇人見到一個黑色嘅影啊？半邊面係咪啊？嚇！咁邊一個啱啊？兩個都啱係咪？兩個都啱，但係我哋會唔會每人咧一望落去嘅話，就會俾其中一面去吸引咗先啊？嚇！跟住你再靜心啲，再
仔細去睇嗰時咧，你就係發覺原來仲有另外一面係嘛？咁即係其實咧，每樣嘢咧都好多面嘅係嘛？咁好多人同唔同嘅角度咧，就去演繹唔同嘅嘢。但係我哋好多時咧，都係睇到一面嘅話咧，我哋係睇唔到另外一面嘅係嘛？到你真係去細心嗰陣時咧，你靜心落嚟嗰陣時咧，你先至睇到啊，仲有另外一面，可能再睇啲有另外一面嘅係嘛？咁呢個樣嘢點啊？有冇啱定唔啱啊？呢樣嘢，每個人睇嘅角度都唔同嚇。邊個叫做啱，邊個唔啱咧嚇？只係睇下邊個時候邊一樣嘢係適合，係咪啊？邊一樣嘢係唔適合，冇咁適合嚇，就冇咩所謂嘅對錯。但係我哋點啊？我哋執住喺兩邊裏邊咧，是但一邊咧，一係拎住個白色嘅，一係執住個黑色嘅話咧，咁我哋大家之間咧就會可能會有爭拗啦嚇。咁咧我哋要醒覺自己有執咯嚇。你收個止觀咧，就去收個界定位咧，即係界定位咧，就去學呢個界定位咧，就去學點樣離開呢個執，發現自己係執於二邊咧，而唔再執着嘅話咧，咁呢個就離開二邊啦。我哋自己能夠做到呢樣嘢，亦都希望幫助其他人可以做呢一樣。只要你覺得你自己，你睇落去，咦？如果你發覺自己只係睇到一邊嘅話咧，另外一邊睇唔到嘅話咧，咁你就要即係自己咧，就要靜心落嚟咧，再睇睇啦嚇。所以咧，我哋要發菩提心啦。佢呢度講咧就係、發菩提心咧有好多要有一啲條件啦咁，但係咧你就會分成一種強而有力嘅功能啦，係嘛？同學都有講過，你都會發菩提心啦。你係唔係淨係發一次噶嘛？係咪？你得閒就會發下噶嘛？係咪啊？即係每次有法會啊，可能會你覺得有需要嘅話咧，你都會發係嘛？咁呢個咧就係、一種習慣咧，就會令你覺得咧你跟住落嚟咧就會繼續咁去做啦即係你會記得咯，你會知道自己有呢個目標嘅話咧，咁就好似一個種子咁樣樣，你種咗啲善嘅種子喺裏邊咧，咁咧當嗰個條件啱嗰陣時咧，佢就會起一個現行，就會提翻你係喎，我發咗菩提心喎，我係要行呢條路嘅喎，咁樣我應該係向呢個方向喎，咁樣。所以咧呢個咧就係佢就你發咗菩提心就有一個業嘅種子咧，係藏住喺呢個色田裏邊咧，咁咧令你咧生生世世咧都跟住落，因為你哋大家都知㗎啦。如果你做咗一啲善嘅嘢，你過去做一啲善嘅嘢，會影響你而家㗎嘛。我哋每一個行為其實就係受我過去嘅經驗影響㗎嘛。你而家個抉擇，你所有嘅喜惡價值嘅嘢，係咪你過去嘅一啲人生經驗，然之後累積落嚟嘅？你然之後今日先做呢個抉擇㗎嘛？係咪？跟住你而家做咗呢個抉擇，影唔影響你將來啊？一樣會影響你將來嘛，條線就係咁過去噶嘛。咁所以咧，你今日發菩提心嘅話咧，咁就影響到你以後咧都會朝呢個方向咁去走啦。所以生生世世，將來有一日你要去往生啦，要去下一期嘅生命嗰陣時咧，我哋就係俾一啲業嘅種子嚇，唯識講我哋第八識嘅業嘅種子咧，就帶住啲業嘅種子咧，就去下一次嘅方向啦嚇。其實呢個我諗大家都經驗到㗎啦，因為你以往經驗就形成你而家嘅性格，你而家嘅性格亦都可以左右你將來嘅點樣做嚇。咁所以咧，呢個就係佢講咧，就係生生世世咧都會不斷分集實踐咧，咁就圓滿成呢個正覺㗎啦，咁樣。咁係先。咁跟住咧，佢呢度講咧就係我哋講咧就係由世俗嘅菩提心咧，然之後實踐到聖義嘅菩提心。上次都有講，因為我哋喺世俗裏邊咧，我哋要即係要去發現咧自己有咩問題，跟住然之後嘅話咧係唔再俾呢個煩惱困住你嘅話咧，咁呢個咧你就變咗聖義啦，慢慢就可以實踐為一個聖義嘅菩提心啦。
直至你咧誤入到嘅一個咧叫做無生法忍啊！睇先，信義上一次講到啦，即係直圓滿嘅話咧，就係去到一個無生法忍啦，係啦，正入無生法忍咧，然得到真如實相啦，咁樣樣。無生法忍上次係講到就係、我哋咧喺一個過程裏邊咧，即係由生到死呢個過程裏邊咧，咁咧我哋有好多煩惱啊，或者好多唔開心嘅嘢啊咁樣。咁我哋點樣咧？就由一個苦裏邊咧，就變到一個咧唔苦咧咁樣樣。咁呢個過程裏邊咧，如果你能夠由苦去到不苦嘅話咧，不斷咁去做去圓滿嘅咧，呢個就係一個叫無生法忍啦嚇。咁我哋有冇可能做到咧咁樣樣？即係煩惱唔再生起啦，或者佢生起嗰陣時咧，唔再困擾我哋啦嚇。咁呢個咧煩惱唔再生起嘅話咧，其實咧就我自己覺得咧，就可能同我哋嘅心裏邊咧，我哋點解會有煩惱嘅生起咧？通常咧就同我哋介意有關㗎嘛。即係我哋好多時好多樣嘢都好介意㗎嘛嚇。好呢樣又唔中意啊，嗰啲又唔中意，就同我哋介意。如果你成日都唔係太介意嘅話咧，你個煩惱咧未必會咁多嚇。咁咧，所以咧，你點樣由一個好介意而變到一個唔好介意嘅話咧，即係會冇咁執着嘅話咧，咁你慢慢就要透過一個修行咧先可以做到嚇。咁佢講咧就係我哋由世俗開始啦，世俗去發現自己有執，然之後離開嘅話咧，就變咗咧呢個叫聖義啊。咁呢個係一個過程嚟嘅，唔係即係其實喺佛教裏邊講聖義涅槃啊，或者係真如啊，呢啲咧其實咧都係話俾你聽咧係。有一個狀態裏邊咧，有一個有煩惱嘅狀態裏邊咧，唔再俾煩惱都困擾住佢咧。咁呢個過程裏邊咧，我哋俾個名佢叫做聖義涅槃或者真如，唔係話真係有一嚿嘢咧叫做聖義，叫涅槃或者真如，係冇嘅，你揾唔到嘅。啊，你唔可以收過以前我初接觸嗰陣時咧，以為靜坐咧，咁我靜坐裏邊以為要揾一個聖義啊。一個涅槃或者一個真如嘅，其實係冇呢樣嘢揾到嘅，係你唔再俾呢個苦咧困擾嗰陣時咧，離開咗呢個苦嘅話咧，呢個就係聖義同埋呢個過程嘅聖義同埋涅槃真如，唔係有一個實在有咩嘢，哇點樣坐到咩嘢啊？你會見到咩嘢啊？升天啊，或者好乜嘢好殊勝啊嗰啲就係唔係，係你離開咗呢個苦咧。咁就係一個真如嘅。嗱，因為咧呢一篇文章呢個菩提心裏邊咧，其實咧都會講咧，就係我哋發菩提心之後就要做啦。咁咧喺呢一本講論裏邊咧，其實咧佢就會講咗你哋發完菩提心之後咧，要做嘅六度係邊六度啊？記唔記得啊？六度就係布施、持戒、精進、忍辱、禪定同埋智慧，係咪？咁佢其實咧，我雖然講第8卷啦，我頭第一堂已經講咗，其實我係會將呢六度咧喺唔同嘅卷裏邊咧，去點樣形容咧，我都同大家分享嘅嚇。首先就係布施喺卷10裏邊咧，佢就會講啦嚇。
佢係一切種智者咧，從大悲根本生，從菩提心生因，與諸方便而至究竟啦。佢都係一樣咁講，一切種智者即係能夠了解到四諦16行相，即係苦集滅道而得到圓滿嘅。咁咧，佢係從大悲根本生，係由大悲開始生起嘅。因為一切佛法咧，都係由於佛陀佢因為大悲，所以佢先會喺度。佢唔入涅槃，佢覺得咦，我要同眾生分享，所以咧佢就將佛法係傳俾其他人啦，同其他人分享啦。所以就由佛法之所以有佛法咧，其實就由於佛陀有呢個大悲開始生起嘅。咁咧，從菩提心生因咧，以諸方便而至究竟嘅，去到一個善巧方便。因為我哋雖然有慈悲有悲心啫，但係我哋都有方便善巧方便嚟去做，去方便咧去下化眾生嘅話咧，你都要有一個方便善巧方便，係咪？即係話咧，我哋要懂得唔同嘅技巧咧，去幫助眾生，係咪？上堂嗰個同學都講啦，我哋同人去做義工，我哋話同人傾偈係嘛？係嘛？你講同人傾偈嘛係嘛？你諗住點去改善，即係點去幫人解決問題啊嘛係嘛？但係咧其實咧就你所謂嘅方便善巧嘅話咧，其實我哋要主要你首先做一樣嘢嘅話咧，你同人溝通嘅首先嘅話，做咗一樣嘢咧就識得點啊？聆聽啊！聽過呢個名未啊？聆聽嘅，大家識唔識聆聽啊？聆聽係聽人哋講嘢喎。平時一般裏邊嚟講咧，我哋好多時咧聽完人哋講嘢咧，個心裏邊咧就即刻有嗰種反應啊！唉，你咁樣諗係唔啱㗎，你咁樣做係唔啱㗎，我都好多批判㗎嘛。因為覺得自己經驗過啲嘢咧，會想話俾人知你咁樣樣係唔係好妥啊？希望會改善過嚟啊！咁其實你心係好好嘅，你係唔會咁樣諗嘅咁樣。但係其實你去俾一啲建議人咧，係可以有，但係唔係咁快有咯嚇。即係你應該要聽下佢講佢點解會咁諗咧？佢背後嘅原因係咩嘢咧？你唔係聽，你而家聆聽係聽人哋講嘢，唔係去聽你自己講嘢喎。你唔係去將一啲理論去話俾人知，你係要聽下人哋講。咦，佢背後究竟有啲咩故事咧？呢個故事令到佢咁樣諗咧咁然之後你先要諗下有啲咩方法咧，係就住佢嘅故事咧，叫佢睇闊啲喎。明唔明啊？即係除咗咁樣睇之外，你可唔可以咁樣其他嘅方法去睇啊？咁樣樣唔係你自己想啲咩嘢就要去 sell 俾佢喎，要去話俾佢知喎，而係按住佢自己個需要，佢自己嘅心點樣諗，背後嘅一啲嘢。因為佢咁長嘅人生裏邊咧，一定有啲經歷令到佢咁樣諗你又有個經歷又令到佢咁諗嘅，大家經歷都唔同。你點可以將你嗰套咧搬落去人哋嗰度咧？未必會啱嘅。所以咧，平時我哋聽人講嘢嘅話，好多時咧都未必係聽人講嘢，係聽完人之後就照自己嘅理論啦，去話，佢想俾一啲意見咁其實俾意見咧係冇所謂嘅，但係咧你俾意見得嚟咧，你初係要識得聽人講嘢。聽人講嘢係即係咩？點解？因為你要建立一種關係，係嘛？人與人之間嘅關係有好嘅關係咧，係咪容易啲溝通啊？如果你冇咁好嘅關係，你都唔聽我講嘢嘅話咧，咁呢個關係咧就差咗啲啦。所以咧，聆聽係好重要。所以點解要方便啊？我哋要學好多唔同嘅技巧，唔同人講個故事唔同性格亦都有唔同嘅需要，係咪？咁你就，但係如果你懂得一啲技巧嘅話，其實咧有啲原則性嘅嘢已經 OK 嘅話咧，又唔係太難去咁樣處理。當你懂得呢樣嘢之後，你又容易啲同你身邊嘅朋友分享，
或者容易啲去明白人哋多啲啦，係嘛？所以呢個方面嘅話咧，我哋大家都要去學咯。直至你圓滿咗之後咧，咁咧究竟咧，咁你呢個菩提心咧就圓滿啦。嗱，方便者斯等圓滿啦。呢個咧就係蓮花戒大師所說，即係話咧係宗喀巴大師講嘅嚇。咁佢就講啦，佢話凡係分別咧，都係有問題嘅嚇。善分別咧，亦都係即係能夠係博我哋嘅生死嘅，即係分別。分別嘅話點解咧？嗱，頭先所講啦，凡所有我哋有分別心嘅話咧，我哋分別咧就執咗喺兩邊嘅啊，一係好或者唔好嘅，因為我哋習慣咗係咁噶嘛啊，好與不好，好啦或者唔好啦，靚啦或者唔靚啦，咁咧我哋就喺兩邊嘅分別心就喺兩邊嘅。咁咧就算你做善嘅嘢，你有咁樣去分別嘅話，你學咗啲好正嘅嘢啦，咁樣，你覺得好好啦，咁樣，咁咧，但係下一個或者下一次係咪都可以同樣去應用到咧？又未必嘅喎，又或者你即係每一個人每一次都唔同嘅嘛嚇。咁如果你咧都成日執住你用咗呢個分別心，執住你自己覺得好嘅嘢咧，你又可能會覺得有一個我慢心喺度，覺得人哋咧未必會做得好啦嚇，自己嗰個咧就係好啦。咁咧呢個對你嚟講亦都係個障礙嚟咯嚇。所以咧，凡係有分別心嘅話咧，我哋係執喺兩邊嘅話咧，咁佢就喺度講咧，都係一種繫縛嚟咯，繫縛生死，即係繫縛住會帶有煩惱啦嚇，咁樣。所以咧，佢話咧無分別心、無分別心、無分別住係成佛道啦。之後我哋離開咗呢個分別心，點樣離開分別心咧？就修戒定慧啦，先可以能夠離開，停一停，令自己咧唔好喺個分別裏邊。然之後再重新去望呢一個頭先你睇邊個畫咁樣，你停一停嗰下咧，你先睇到兩邊咯。如果唔係嘅話，你就自己一睇咗你嗰邊，你就睇唔到另一邊嚇。咁好多時好多樣嘢都係咁樣，我哋停一停，唔好分別心咧，有好或者唔好嘅話咧，咁就好容易咧，你就會有一個情緒㗎啦嚇。或者一個不滿嘅衝動喺裏面啦。咁但係如果你有個定喺度停咗你一個情緒或者一霎間個衝動嘅話咧，咁你再去望翻件事嘅話咧，咁你可能咧就會個選擇咧就會好好多噶啦嚇。所以佢講咧般若，佢又講啦，般若波羅蜜咧係母親啦，善巧方便就係父啦。般若喺佛教嚟講係代表乜嘢啊？智慧係嘛？智慧係一種揀擇力嘅智慧啦，即係我哋即係同普通世間嘅智慧咧，即係如果普通世間嘅智慧咧，就會有一個分別心喺裏邊啦嚇。我哋會用我哋嘅諗嘅方法咧，去思維一下咧，究竟呢個又啱啊，或者唔啱啊嚇。但係咧喺般若嚟講咧，佢就會停咗你嗰個分別心咧，去諗去觀察啦嚇。咦，我哋冇喎，好。善巧方便就係父親啦，即係頭先講啦，我哋有智慧同埋有一個技巧嘅話咧，咁就有個父母都齊全啦，就咁樣先叫圓滿啦。OK。
咁跟住咧係卷10裏邊咧，佢就講啦，布施啦。布施咧，其實佢就講咧，佢知道講咧，佢係一切嘅布施咧，都同慳執咧，皆須破除啦。嚇，最緊要即係布施嗰個功用咧，就係破除我哋嗰個慳同埋執啦。你大家覺得慳有冇問題啊？有冇問題啊？有啊。有咩問題啊？慳啲呢個平啲嘛，嗰個貴啲嘛，咁我梗係食嗰個平啲㗎啦。咁都好正常嘅喎，係咪啊？係咪啊？慳家嘛，唔啱咩？啊！所以喺呢啲嘢上高咧，我哋好似好難啊。咁你跟住咧去講啊，慳執啦咁樣。咁咧呢個慳咧就係指咧就係過分慳啦嚇。我只可以咁講啦，過分貪啦嚇。即係應該要去使嘅，你都唔去使啦嚇。咁咧即係每人對應該有唔同嘅定義啊。咁咧但係你如果你咁樣過分，即係你應該要去做啦，或者呢件事可以做到啦、完成到啦咁樣樣。咁你都唔去付出一啲咧，咁呢個咧就係過分慳啦。而佢背後呢個慳嘅背後嘅原因咧就係點啊？你貪啦，你唔捨得係咪？無論係錢啊、物質啊，就算喺個座位咁，你唔讓座咁，你都係唔捨得啊嘛，係咪？你唔捨得啲嘢，咁你背後就同你貪好有關係啦嚇。呢個，所以咧。因為咧，其實透過布施咧，其實咧，就令我哋咧係去，我睇個布施，即係知道要布施嘅話，我哋就會睇到啊，其實我哋好多嘢咧都唔捨得嘅嚇，因為我要拎一啲嘢出嚟咧，我係唔捨得，唔捨得嘅話咧，你就睇到咧，你個貪分咧就開始出現咗。你透過布施咧，你知道、了解到咧，其實你好多樣嘢咧都係唔捨得嚇，貪着嘅嚇。咁而你去學習唔俾個貪咧糾纏住咧嚇，咁樣嘅話咧，咁你就會咁你就會。又去咗份執着啦嚇，即係一個執喺裏邊啦，唔再俾佢咧拖住你嚇。所以咧，如果你所以喺呢個時間咧，其實咧好多時咧喺般若即係般若智慧裏邊嚟講咧，點解每一度咧？都要有般若咧咁樣，就算你布施嗰陣時咧，你都要般若咧去幫助你咧，因為其實你唔捨得啲嘢嘅話咧，你首先你就一定要用個止心咧停一停佢嚇，因為你好多計較，你唔捨得嗰個得失，你計較之後咧，跟住你就諗起你自己，咦，我要收呢個布施道咯喎。咁你就要俾自己衝破咗呢個唔捨得先，停一停自己，再去嗰種唔捨得之後咧，你再去做呢個布施嘅話咧，咁你先能夠可以幫到你去處理到。佢度講咧，若隨眾生貧事施到彼岸，現有貧眾生悉佛如何度咧？一切有及果，心與諸眾生説明為施道。即係施即係心啦。布施咧，其實咧就同我哋嘅心好有關係嘅啊。呢個心好有關係嘅嚇。因為咧，我哋想去關心呢個眾生咧，我哋先至會去布施噶嘛，係咪嚇？你唔關心人嘅話，你都唔會去布施啦。好似以前
喺佛陀年代裏邊咧，其實咧係冇錢㗎嘛，佢哋唔攞錢出嚟佈施㗎嘛，係咪？佢都冇錢，佢點同你哋佈施啫？今時今日我哋知佈施有財施、法施同埋無畏施三種啦。咁喺佛陀時期係冇財施，所以佢咧個佈施一定係法施同埋無畏施㗎啦。所以咧而家咧反而咧，我哋如果你淨係用一個財施去佈施嘅話咧，財施，如果你哋諗住咧得到一啲福報嘅話咧，咁呢個咧就係一個交換啦。你希望咧交換攞翻你之後有一個福報咧，咁其實呢個咧即係喺佈施嚟講咧，就唔係真係同你個心咧好有關係因為你個心係諗住真係關心眾生希望佢即係背後咧係唔會咧同一個交換有個條件咧係好有關係因為係你個心點樣能夠唔好執着一啲唔捨得嘅嘢而去幫助其他眾生咧？呢個施咧先係重要嘅。咁咧慳執所以要發心施他一切所有啦。佢就呢一度咧，你要收集攝持嘅過患、畏施嘅勝利啊！即係你過分不停咁去唔捨得嘅話咧，有一個過患喺度啦。而你佈施咧就會有咩好處啦？點解咧？因為如果你成日都唔捨得啲嘢咧，佢就講啦，你嘅身不潔淨咧，上動你嘅生命咧係會隨業自在，無我主宰嘅。因為咧，佢講，因為你成日都唔捨得慳嘅話咧，其實咧呢個業力咧就會帶領你去下一期嘅生命。即係你成日都係咁樣好計較，好唔捨得樣樣都貪着嘅話咧，咁佢咪可能會帶你下一期生命裏邊咧，你都會帶住呢個業嘅種子咧去輪轉咯，係咪？咁你咪生生世世都俾呢個貪咧係困擾住你咯，咁可能咧就會去做一個大嘅惡業而往生呢個惡趣呢樣嘢啦。所以咧佢就話咧，佢話諸有情，所有嘅人嘅一啲嘅鬥爭啊，好多即係好多爭拗啊咁樣，根本就係諗住，即係大家都係唔捨得，大家都想爭最多嘅嘢。所以咧，如果你唔去即係唔能夠去你唔去執持住佢嘅話咧，咁你先至可以得到，即係先可以得到解脫嘅。所以咧，透過佈施去修心咧，我哋唔俾我哋自己喜歡嘅嘢嗰樣嘢咧佔據住自己咯你自己好中意嘅嘢你唔捨得佈施呢樣嘢咁樣呢個咧，所以就透過佈施嘅心咧，我哋就能夠去放捨一啲嘢唔會覺得一定要去貪戀住一啲嘢咯。另外咧，佢都會講到咧，你咧悲心未清淨咧，你唔應該捨其身，若能成，然後咧大利因應捨啦。即係意思咧，有啲人就見到菩薩好似好高級喎，佢能夠捨身犧牲自己去幫一啲嘅眾生大家都聽過啦，係咪一啲故事啦咁樣？咁但係佢就覺得，如果我哋現嘅階段裏邊咧，我哋悲心咧，即係我哋嘅悲心唔係咁大即係個悲願就唔應該捨去我哋嘅生命咧，去做呢個佈施啦佢話咧，如果你唔捨身嘅話咧，你能夠辦眾多有利，即係你仲能夠幫到其他人咧更加多即係你存在嘅話咧，你仲會更加可以幫到其他人因為其實如果我哋能力，即係我哋捨身咧，人能力
被救嘅話咧，咁我哋咧其實咧可能會有個真心喺度，係嘛？即係或者你好驚啊，好擔心啊，即係呢一樣嘢啊，呢個心喺裏邊啊。你根本嗰個悲心未咁大嗰陣時，你會好驚噶嘛，你會捨身啊嘛，係咪啊？你嗰剎那裏邊，你自己係可能有一個恐懼啊、擔心喺裏邊嘛，咁對你嚟講咧未必好咯，因為你有呢個咁嘅心嘅話咧，去下一期嘅生命咧未必會好咯。但係如果你唔捨去你自己嘅身嘅話，你仲有呢個身體喺度嘅話，你可以幫到其他更加多人咯，咁樣咯。所以佢就唔係好贊成咧。當你嘅悲心咧未能夠咁圓滿嗰陣時咧，就去做一個捨身呢個工作咯，但係如果你能夠即係好唔介意啦，已經你好圓滿啦，咁你咪可以去做咯。一啲大嘅菩薩可能佢就可以去做呢樣嘢咯。但係如果我哋今日仲未得嘅話咧，咁佢就覺得唔應該去做呢一樣嘢住咯。你哋有冇布施㗎？通常都會有嘅，不過係點樣布施啫，係嘛？有冇賣旗啊？都有㗎嗬。會唔會唔捨得賣旗啊？咁少點唔捨得？OK。有咩唔捨得咧？咁咧跟住持戒啦，係啦，大家有冇受戒啊？有，有受戒，有啲人有啦，有啲人仲未受啦咁樣。咁咧佢話從損害他及其根本啦，令意厭捨啦，咁咧斷心咧即係尸羅啦，由修此心咧增進圓滿咧，即係尸羅波羅蜜啦嚇。持戒咧亦都係同個心有關係啦，斷心斷去我哋一啲惡，即係要做一啲唔好嘅嘢咧，好有關係啦。持戒又同我哋嘅心好有關係啦。點解咧？因為咧善嘅嘢咧，即係我哋有持戒，有5戒10善嘅係嘛？10善10惡10善嘅相反就係10惡啦，係咪不殺生、偷盜啊、邪淫啊、妄語啊嗰啲咁樣。咁咧持戒嘅話咧，你持戒你就知道咧善嘅嘢咧，你未必願意去做有陣時善嘅嘢你明知好嘅，你應該要咁樣做嘅，你未必願意去咁做嘅。惡嘅嘢咧，你就好想即係你未必一定好刻意，佢好唔經意咧就會做到出嚟㗎啦。所以咧你冇戒咧，去守護住你，當係一個屏障咧，咁樣去屏障咧，去保護住你咧。你唔知自己咧可能會犯戒，你都唔知但係即係因為如果你有受戒嘅話，你就知道呢啲嘢我應該唔好去做喎。呢啲嘢咧我應該要去做喎。咁佢就會一個街拉，有一個即係有一個原則，即係俾你去睇，去點樣做嘅。但係有陣時咧，我哋咧即使知道呢啲嘢應該去做咧，我哋都未必能夠做到嘅，因為咧我哋有個雜念心，唔好嘅嘢咧，我哋好自動咧就好習慣咗就已經做咗出嚟因為都會好快就會做咗出嚟啦。所以咧，我哋更加需要，我哋要又透過般若呢個止觀啦，去幫自己持戒咧清淨啦。因為當你想去做惡嘅嘢嗰時咧，就要先用個止去停咗你自己嘅雜念心，因為雜念心好快就出嚟噶嘛。你想去做一啲好嘅嘢嘅話咧，咁其實咧可能咧你習慣咗就唔捨得喎，唔好啦，或者遲啲啦咁樣。咁但係你用個止心去停咗自己嘅雜念心，唔好喎，重新再睇下其實我應該要咁樣做喎咁樣。咁你就會
再去做嗰陣時咧，咁咧呢所謂戒咧就係一種保護住大家咧去做一啲善嘅方向裏邊咧，更加要去做啦，積極咁去做啦嚇咁樣。但係咧，所以咧佛教裏邊講咧三學咧就係戒定慧啦，就係咁解啦。所以佢就講呢個咧同斷心好有關係啦。斷心不善咧就係十能斷啦。由於咧你唔忍諸煩惱故咧，不生惡故咧，所以心中咧就會熄滅呢個怒火咧，就有清涼勝故啦，你就能夠清涼啦。所以守戒咧，其實咧即係代表你貪嗔痴咧唔會起啦。即係你見到嘛，你見到咦？十戒裏邊有貪嗔痴嘅嘛，係咪？不貪不嗔不痴嘛。咁你見到自己貪嘅話咧，你即刻停咗自己唔好貪嘅話咧，或者你見到你見到自己憎啊，憎恨就比較容易見到多啲㗎啦。你哋會唔會嬲啊？憎心會唔會起啊？平時不滿嘅心會唔會起啊？會啊嘛。你見到自己真心起嗰陣時，可唔可以即刻停咗佢啊？停唔停到啊？念佛號咯，念佛號，停得快唔快啊？都可以。都可以啊，係咁好好啦。念佛號，見到自己真心唔開心嗰陣時咧，好嬲啦嗰陣時，咁你停咗佢啦，係咪？所以咧。佢就係能夠熄怒咗你嘅怒火啦，就清涼勝故啦，所以就能夠清涼啦，就係咁解啦。當你發覺你自己有情緒出現，有不滿出現，所有嘅不出現嗰時咧，你就用呢個止停一停佢。咩叫止啊？你有冇大家有冇做過觀呼吸㗎？應該有啊，初班嗰時我有教大家做㗎，係嘛？有冇啊？有啊，你有做過，你有做過。有冇人喺呢個有冇讀過初班嘅？初班有啊！我記得有一堂我哋係玩嗰啲遊戲嗰時，係叫大家做個5分鐘觀呼吸嘅，都有做過呼吸。嗰時就係一個止心啦，止心去停呢個真心啦。當你一好嬲、好生氣或者好不滿嗰陣時咧，你就做幾下呼吸去停下，或者好似頭先個同學咁，用嗰個念佛號方法去停咗自己。咁你咪可以停，咁呢個你咪清涼咯。咁你安樂嘅話咧，你就諸善事所習近故，名為尸羅啦，就係一個戒啦。如果咧我哋唔能夠有個清淨戒嘅話咧，我哋可能會有機會做惡墮惡趣嘅。即係冇戒去幫我哋嘅話咧，我哋咧好多時咧就會好自然咧，我哋就會俾好多原因咧去話俾自己知，應該我貪少少唔驚啦，係咪啊？咁嘅人真心嘅話咧，我有時聽我同事講咧，呢啲咁嘅人我唔嬲佢就我唔係人嚟啦咁樣。你有冇聽過啊？即係聽人哋有人講即係咁就跟住就會嬲噶啦。即係覺得有啲人嘅行為咧就實在太差啦。即係如果我唔嬲佢嘅話咧，我都唔係人嚟啦，係咪啊？咁俾好多理由咧，自己咧去繼續嬲，俾自己嗰類人去咧繼續去貪。好多時我哋咧貪啲小便宜啦，係咪？少少地人又貪，我又貪，你唔去攞嘅話點啊？咁好蝕底係嘛？有冇啲咁嘅心態都會好似覺得好蝕底啦咁樣。咁你好多時就係做呢一樣嘢，即係你唔覺得有咩問題嘅。慢慢嘅話咧，可能呢啲嘢咧就會令你咧就係越變得越大，之後咧貪少啲啊，變得大啲啊咁樣咁咧可能咧你就會墮咗去，好容易一墮去惡趣啦，就係咁解你冇戒呢個護航嘅話咧，保護住你咧，有陣時我哋做咗惡咧，我哋未必會知嘅咁咧跟住咁啦，大家
由呢一度開始啊，讀啊，藥句。若正光太莊嚴，勤修一切眾生力，善看善正自思羅，發起清淨思羅力。又云：毀戒無能變智力，豈有勢力而利他？故求善受利他者，於此緩慢非應理。即前論云：欲康立無邊誓，一切有情於正界，為利世故修思羅，為思羅到彼岸，非為樂趣希望。及善隨諸緣故，為於善故正思羅，為利世間而護戒。OK， 嗱，咁我哋頭先講過咧，我哋要發菩提心噶嘛，我哋要幫，即係自己之後咧，仲要幫眾生噶嘛，嚇。咁如果我哋自己都守戒都守得唔好嘅話咧，你估其他眾生會唔會願意親近你咧？咁即係如果你唔守戒，你自己都個戒律都唔好啊，你點去度幫其他人咧？係嘛？即係即係人哋見到你，哇！你依樣又貪，嗰樣又咁容易嬲嘅話，人哋都唔願意親近你啦，係嘛？咁所以咧，你守戒嘅話，人哋覺得你，咦？都係一個可以親近嘅人嘅話咧，咁你先至可以咧，豈有勢力而利他咧？你自己都冇能力去，即係你毀戒，你都唔能夠即係守戒守得好嘅話咧，咁所以咧佢呢度講咧，你就要去做，即係照本守得好咧，咁然之後人哋先願意去親近你啦嚇，咁樣。咁另外咧就係、如果犯咗戒咁又點咧？犯戒會點啊？要懺悔，係啊，懺悔啦！懺悔點懺㗎？係啦，剖析所造之類，啱啦。跟住咧，貪嗔痴。我今一切皆懺悔啦，針對啦，有幾款都得嘅。佢咁講係啦，針對佛前皆懺悔，冇佛嗰陣時咧就一切罪障皆懺悔啦嚇，好多時都會有講啦嚇。咁我懺悔嘅話咧，咁我悔完之後咧就真係要懺我哋點解我哋即係要問下自己，咦點解我做得唔好咧咁樣嚇？咁要即係提醒翻自己咧，懺其前顯啊！即係你之前，因為你受住你之前嘅業力，即係你自己嗰個可能一個慣習嚟啦，影響住你啦，所以你犯戒啦，係咪？即係你嘅之前嘅嗰個影響你啦。咁之後咧，我哋要悔其後悔，之後咧，我哋要提醒翻自己唔好再做喎。明唔明啊？即係你真係唔明白，你唔係念口簧咁樣，念完之後就冇樣嘢，即係冇事發生咁樣，而係你真係知道原來咧，我錯，我錯點解會係錯咧咁樣即係我受住之前嘅影響，而我之後我點樣係唔好再受佢影響咧咁樣，所以咧當呢啲咁嘅事情咧，懺悔咧係經常都會重複去做嘅一樣嘢。你錯咗一次就懺一次，懺一次之後咧，你就不斷去提醒自己，下一次唔好再做啦。你記得唔好做，因為我哋好容易唔記得噶嘛，係咪？做懺完之後你會唔記得，跟住你會提醒自己咧，你要下次咧要唔好做啦咁咧，直至有一次咧，去平衡翻你舊嗰種雜念心，因為我哋雜念心係好強噶嘛，我哋習慣好多樣嘢，望某啲嘢，我已經有中意或者唔中意嘅諗法㗎嘛你根本就以為自己冇思考過，其實你好快已經喺你嘅意識裏邊咧，你已經用一個深層嘅思考去思考咗啦
咁樣樣。所以呢個習慣收咁快嘅話咧，我哋不斷咁要提醒自己咧，去改變你自己嗰個習慣㗎嘛嚇，改變呢個習慣咧。所以懺悔咧就要不停咁去做，亦都咁樣提醒翻自己，係仲要即時好快咁即刻提翻自己去做呢樣嘢嚇。咁佢呢度嗱到忍波羅蜜啦，忍佢呢度講咧，佢話惡有情如空啦，非能盡降伏啦。忍你大家知咩嘢啦嚇，即係忍一忍嚇，大家為摧此憤心，如破一切敵，以皮服此地，豈有異許皮咧？為以鞋底皮，如覆一切地。如是諸惡物，我不能盡遮，能遮我自心，何須遮諸餘咧？嚇，佢呢度講咧就係、其實咧忍啊，通常咧就係、代表一樣嘢，就係、你有一個憤嘅心出現啦，係嘛？即係唔滿意啊，或者你有個嬲嘅心出現咧，然之後咧你先要忍一忍，係嘛？如果唔係你平時唔需要忍㗎，係嘛？咁你可能有啲嘢唔滿意，咁所以你要忍一忍佢啦。咁喺忍裏邊咧，平時我哋一般凡夫嘅話咧，我哋大家日常生活裏邊啊，我哋都會忍一啲嘢㗎啦，係咪？你哋大家都會㗎啦，係咪？即係會你咁衰咁樣，我忍一忍你啦咁樣嚇，即係都會。我哋嗰隻咧就係叫做我哋會用一啲理性嘅方法咧去忍一啲嘢嚇，即係呢個係思考上，或者有陣時咧我哋會會唔會死忍㗎你哋？即係冇辦法咧，上司咁，我係咪都要忍佢啊？係咪都係死忍嘅啦？係嘛，你都係要忍嘅喎咁但係你可能唔係好服氣㗎，我哋用一啲用啲力咧去抑壓住自己咧唔好去唔開心，唔好去嬲。咁呢個就係可能平時我哋一般人咧就用呢個方法咧去忍受一啲嘢咁但係喺呢度佢就講咧我哋咧我哋點樣摧此呢個憤心咧？我不滿嘅心咧咁樣樣。喂，唔好插住，唔好插住。佢話咧佢話好似一個鞋嘅底咁樣。我要行山啦，我係咪要揾對好嘅鞋啊？如果唔係跣死你啊，係咪啊？我都行過山。咁咧，所以咧，你一定要揾對好嘅鞋，好多碎石，好多荊棘㗎嘛，係咪？咁咧。咁我哋正如我哋啦，要忍受呢份嘅心咧，我點樣樣咧？咁樣就同我心好有關係啦，咁我哋咧就要點啊？要學一個所以我哋要學止心啊，係咁解啊。當你見到呢一個好憤嘅心嘅話咧，除咗死忍嘅你咧就要做嘅點講？呼吸啦。念下佛啦，心裏邊將你個不忿嘅心咧停咗落嚟啦，唔好再繼續啦咁樣其實都好似你俾老闆鬧嘅話咧，點講啊？如果你識得用呢個方法嘅話咧，可能你嬲咗個時間就會短好多，明啊？以前你可能咧，人哋鬧完你之後咧，你半晝咧都唔開心嘅。我唔知你有冇試過俾老闆鬧完啊？俾人鬧完之後咧，可能之後嗰幾個鐘咧，心裏邊都唔開心㗎嘛但係咧，如果你能夠識得用你止心去停咗自己，用個呼吸即係停咗落嚟，你唔好再不停咁去諗啦。如果俾個受牽引住你咧受想因為你個想咧會不停咁樣諗一啲。剛才發生嘅嘢或者一啲不開心嘅事情咧，不斷喺呢個腦裏邊咧係出現嘅
通常呢嘢咁呢個受咧更加會唔開心嘅，更加加速你咧又再去諗嘅。咁喺呢個時間咧，你就好似覺得自己好辛苦噶啦。所以你有冇止心嘅話咧，就停一停自己，唔好再諗落去啦，停咗佢啦。因為件事情已經過咗去，你已經冇得掹嘅啦，係咪？咁你停咗個想嘅話咧，你個受咧就唔會咁不滿嘅啦。咁嗰陣時咧，你就可以咧繼續你嘅工作。如果唔係嘅話，你一路做你嘅工作，你可能一路做咧，你都係可能好容易做錯嘢咁樣咁所以咧，同埋咧，你嗰個唔開心呢個憤怒嘅憎恨嘅心咧，係可以縮短咗好多。你以前可能係3個鐘嘅，咁你而家可能記得之後1個鐘頭記做呢樣嘢之後，可能就1個鐘。咁你短咗2個鐘喎，咁好好多噶咯喎，係咪？跟住如果你再即係你有咗呢種經驗、呢種智慧之後咧，你下次嗰陣時咧，再嚟嗰陣時咧，可能更加快喎，係咪？直至有一次有一啲點解啲人可以即係不停咁修行咧？佢就係可以更加快、更加短。你一唔開心，你即刻知嘅話咧，咁你個苦嘅困擾咪越嚟越短咯，係咪？你淨係咁樣去訓練自己去做呢一樣嘢咁你就好似咧個指咧，就好似着咗對鞋啦，行山鞋咁樣咧，就去幫助你咧去面對一啲不忿啊，或者係唔開心嘅嘢啦，咁樣。咁佢呢一段咧就話，你見到忍呢個勝利有咩咁好嘅話咧，即係嘅話咧，咁你就知道冇乜怨敵即係有喜樂即係因為你忍，因為你即係冇咁多，即係冇咁多仇家咁樣啦人際關係又會好啲咁樣。因為其實你幫助一啲眾生嘅話咧，你係要同眾生咧個關係好噶嘛咁如果你成日都唔忍嘅話咧，咁你可能眾生係無量，咁你點樣去幫佢哋咧？咁你嗰個唔開心可能成日都會出現嘅，因為你要面對好多唔同嘅眾生，可能眾生啲嗰個行為都未必你一定係你喜歡噶嘛，或者係你滿意噶嘛。所以咧，如果你唔能夠去學，即係好好咁修呢個忍嘅話咧，咁你其實咧係好難去度一個眾生咯。先嗱，佢就講啦，如果你能夠摧毀呢個憤勃嘅話，你下入世咧就有得安樂啦。咁咧，你而家就會安樂啦。即係你能夠一嬲即刻可以止咗佢嘅話咧，咁你而家就已經得到安樂啦嗱，呢度佢講咧，如果咧你咧即係我哋不斷咁去修一啲善行啦去做好多好嘢啦，但係咧，如果你即係點講啊？如果你嘅真心一起咧，你去衝動嘅話咧，咁咧可能咧就會影響晒你之前所做嘅善嘅譬如你對嗰個人好好咁樣你幫咗佢好多咁，可能有一次你唔忍佢，即係鬧鬼翻去咁樣，即係好衝動咁話翻佢嘅話，可能大家之間嘅關係就冇咗噶咯喎，係嘛？即係之後佢都會覺得，都會因為呢件事咧而唔開心即係都會有，即係大家心裏邊都有個芥蒂咯。所以就算你修行，修好多善行咁樣，但係你一次嗰個真心一起嘅話咧，你可能你之前所有嘅功德咧都冇晒啦所以你一個真心起嘅能燒呢個功德啦，係嘛？就係佛教裏邊都會咁講啦都會有機會，因為喺現實裏邊都會咯即係你鬧咗我一次之後，我以後都會記住呢一樣嘢，係嘛？咁你之前所做嘅嘢咧，其實咧
都已經係冇啦，所以佢係能夠一切嘅善行咧都俾你摧壞咗啦，咁佢佢哋都係咁講啦嚇，百劫所施嘅波羅蜜咧，所善嘅業咧，都由於你嘅真心起咧都唔得啦嚇，能夠摧壞咗啦咁樣。其實你唔忍咧，佢都會講啦。點解你唔忍咧？就係因為你自己嗰個意欲咧，嗰個慾望咧，即係不相符啊！即係你爭嘅原因咧，就係呢個人。你不滿啊嘛？你諗即係你自己諗嘅嘢，同佢嘅行為咧係不相符咯。即係你希望佢咁樣做，但係佢唔係你能夠咁樣做啦，所以你不滿啦。咁呢個咧就同你自己嘅慾望咧有相違背啦。咁呢個咧都係我哋過去嗰個業嘅種子咧，嗰個境界咧。出現啦，即係我想人哋，即係佢呢度想解釋就係你嘅真心就係因為你覺得唔滿意嚇，因為你自己過去嘅一啲嘅業嘅種子，你過去一啲嘅經驗咧，就話俾你知呢啲咁嘅行為係唔可以接受嘅咁樣。咁所以咧，當佢出現咗呢啲行為嗰時，你有個情緒出現咧，你就好容易非理作意啊，你就唔太理性咧去處理佢啦嚇，因為你想人哋跟你咁樣做啊，咁樣。所以咧，佢就講啦，你自己係咁嘅話咧，其實咧，其他眾生咧都係一樣，好似你咁樣有呢種煩惱噶，所以你就唔應該要去憎佢啦嚇，因為大家都係咁樣嚇，都係即係中意自己，都係中意自己要中意嘅嘢嘅啫嚇，咁樣嚇，所以咧你唔應該去憎恨佢啦，因為個個眾生都係咁樣啦嚇，所以呢個係忍咯，係先。多次啦，死忍就係我哋一般人去做嘅嚇，咁呢個係抑壓嚟嘅嚇，咁但係當我哋係咯，但係呢個唔得圓滿嘅嚇，未得圓滿嘅嚇，所以咧亦都會自己都會辛苦嘅。你忍得多之後咧，你終於都會爆出嚟嘅嚇。呢個人即係大家都有呢個經驗啦，忍你一次兩次，第三次你就可能鬧鬼佢㗎啦嘛，跟住就話。呢個咧就唔得圓滿嘅嚇，所以咧唯有嘅話咧，就係我哋修有止咧，去幫自己嘅話咧，先至得圓滿嘅。止點解可以咁咧？因為其實我哋修止將嗰個呼吸擺喺我哋嗰個嗰個觸嘅覺察咧，我哋停咗我哋嘅分別心嘅啦。止，即係你停咗你嗰個。呢個想喺度嘅，你不斷去仲去諗啊，去比較啊咁樣。你停咗佢之後咧，其實我哋身體裏邊咧，某程度上咧，其實我哋有啲分泌嘅，即係嗰啲安多酚嘅分泌咧，即係一啲放鬆嘅，可以幫你咧去放鬆嘅嚇。所以咧，你就能夠咧冇咁辛苦啦，唔係死忍嗰種咧，你個身體嘅。釋放唔到呢種安多酚咧，令你咧係令你有嗰種愉悅嘅感覺，而且咧死忍嘅話咧，其實係辛苦嘅，辛唔辛苦㗎？死忍都辛苦㗎係嘛？咁啊真心啊更加辛苦啦，真人亦都係會更加辛苦啦。所以咧，你睇到咧忍咧嘅好處嘅話咧，你就願意去咁樣做啦，好，跟住咧就精進啦。大家精唔精進啊？成日嚟聽嘢冇精進咯，係嘛？精唔精進？
精進，佢話進用精進向乜嘢咧？向善嘅喎，即係你冇精進向惡喎嚇。精進係向於善嘅，咁咧攝善法咁樣係三門動業啊。三門係邊三門啊？就係我哋上次所講嘅上士道、中士道同埋下士道都需要精進嚇。師話精進，你要諗諗師精進咧有咩好處嚇？如果你唔精進咧，有咩過患咧？咁樣樣嚇。精進有咩好處啊？你哋大家覺得？永斷惡趣本啊！你精進咧就會向住善嘅話咧，你就唔會去惡嘅地方啦嚇。你唔精進嘅話咧，可能咧就會去到惡嘅行為啊，或者出現啦，有過患你都唔知啦。咁先過失。唯有精進咧，先能夠修正咧菩薩善法最勝之因啊！嚇，向善啊！佢講咧如果咧我哋好耐先發一次，10萬年先發一次菩提心見一次佛嘅話咧，咁好耐咧，我哋先能夠咧知有情一個有情嘅心行嘅話咧。咁所以咧，你諗下，如果咁多我哋要知道晒所有嘅有情嘅嗰個心點樣諗嘅話咧，所以如果我哋咧怯弱就做唔到嘅，所以咧就要有一個叫做披甲嘅精進，好似個戰士咁樣咧，一路咁向上啦，即係披甲精進啦。所以咧只有精進咧，我哋咪有6波羅蜜嘅。如果你布施、持戒、精進，布施同埋持戒，需唔需要精進啊？要向善嘅都要精進啦，持戒又要精進啦，係嘛？跟住我哋修止觀要唔要精進啊？又要精進啦，嚇。咁所以咧，每一個6波羅蜜能夠成就嘅話咧，佢話全部都需要精進先能夠做到。如果你唔精進嘅話，就做唔到嘅。先能夠引發6種波羅蜜啦，咁樣。咁如果你怯弱嘅話咧，有好多人就會覺得怯弱就我都唔得嘅，6波羅蜜呢啲咁嘅嘢，我都好難做到嘅，咁樣大家會唔會覺得真係難㗎？即係譬如發菩提心，上求佛道，下化眾生。呢啲咁難嘅嘢咧，我真係做唔到㗎啦！我邊可以成佛㗎？成佛好遙遠嘅地方嚟嘅，所以都唔係我做㗎啦。咁樣會唔會咁諗㗎？有會唔會咁諗㗎？咁你就會怯弱㗎咯喎，你就繼續唔精進㗎咯喎，係嘛？因為你哋而家聽嘢就聽聞思啊嘛，嚟呢度聽嘢就聞思啦，跟住你要修啊嘛。其實你除咗聞思要精進之後，你修都要精進㗎。如果唔係，你達唔到嗰個效果㗎，係嘛？因為你成日講理論嘅話，其實係只係理論，幫唔到你㗎嘛。即係因為你只係理論嘅話，你只係思考啫嘛。你只係思考我有執着。頭先我講即係。你有執嘅，我有執嘅咁樣，但係你係咪真係見到你嘅執咧？你真係觀到你嘅執喎，我當下我就知道你執咧。你只不過用嗰個思維概念去知道分析之後我再反省，係啦，我都係有執啦咁樣啫喎，係嘛？然之後我都係執着一啲嘢，點解頭先我咁執着嘅咧？咁樣，即係你都係之後嘅思維反省。
你唔係真係現觀，你見到你自己執嘅喎，即係嗰下，我真係諗咗個對錯，然之後我執住嗰個對，我自己認為嗰樣嘢，跟住我就有個情緒，呢啲全部都係我用一啲文字去同大家描述，大家亦都係相同嘅經驗，大家都知道咁上下，但係唔係你親自能夠驗證到啊，即係你證明到，即係你真係知道你自己有呢個執嘅喎，但係所以咧。你聞思啦，跟住你要修啊嘛。你修行就係去親證，你去體驗翻你點樣先係離開呢個執咧咁樣。你喺個好苦好唔開心嘅地方，點樣離開咧？你又親證到之後咧，你又明白點解你能夠離開到上次有同我分享我就會覺得自在啲啦。咁你點解係能夠自在咧？可以放鬆咗咧？係咩原因咧？咁樣。咁你自己要知嘅喎，所以你要修行啊嘛，聞思同埋修啦先可以嘅。好多人咧就可能會話，我都係唔得㗎啦，我唯有等下世啦，即係等我遲下先啦咁樣。我有陣時都會聽啲人講我遲少少啲啦，今次都係唔得㗎啦咁樣。有冇人有咁講㗎？你哋有冇聽過啊？都有啊，咁樣咁但係我哋唔知我下世會係點嘅嘛，係咪？你又能夠擔保到你下世會係點樣呢？如果你唔精進去向住呢個方向去菩提心去發，或者係去向住呢個善去做嘅話，你唔知係你下世會係點嘅喎。咁你呢一世唔修嘅話呢，你期望下一世去嘅話呢，咁就係咯，睇你有冇彩啦咁樣。所以呢。佢就講咧，我哋咧就應該要精進嘅，亦都覺得咧點講啊？生死係啦，生死如幻，率無自性，故心無苦。你要你自己去證明一樣嘢，就係呢個苦咧就係可以改變嘅，如幻啊，生死如幻。呢個我哋嘅苦咧係可以改變嘅，佢冇自性嘅，佢即係。你冇覺得呢個世間咁苦咁樣咁但係咧呢個苦係可以改變㗎嘛？你個心如果能夠改變，你唔計較嘅話，呢個苦就冇咗㗎咯喎，所以你就可以改變啦。你個身心咧都能夠安樂豐盛啦。咁咧你就唔需要再厭好驚咧有煩惱出現啦好討厭呢啲煩惱啦因為你個心。你知道呢個苦就同你嘅心有關，只要你個心能夠唔再計較嘅話呢，咁呢個苦亦都可以改變啦所以佢就話啦：斷惡故無苦，善巧故無憂，為由邪分別。由於我哋有個邪分別，我哋就講我哋有分別心啦，執依而變啦，所以我哋嘅罪惡害身心啦。福令身安樂。如果我哋唔再執着嘅話呢，我哋身就會安樂。自故心亦安啦，利他處生死，悲者何所厭？我就可以好悠遊咁樣去幫自己冇問題嘅話，好悠遊咁去幫其他人咧去處理佢嘅煩惱啦。所以咧，我何需要去悲咁去討厭呢個世間咧？我唔需要去咁樣咯，所以唔需要急住要去走啊，或者係要覺得好煩、好討厭啊咁樣。咁咧，所以咧，佢能夠咧唔會覺得好疲倦啦，可以騎呢個菩提心嘅馬啦，從樂而趣樂，有志誰退屈咧？我只要有呢個智慧，有一個般若嘅智慧嘅咧，我就唔需要再退轉啦，可以繼續去勇往去做啦，咁樣樣。咁亦都可以咧，讓人哋明白到一樣嘢咧，哋點講啊？其實咧個苦係可以改變，你自己知道嘅話，你都讓人哋知道，呢個苦係可以改變嘅個苦就係因為我哋想得太多，想來想去，想得太多，跟住而起一個受。而我哋怯弱咧，就係點解我哋會怯弱咧？就係我哋諗得太多，我得唔得㗎？
咁樣又唔得嘅喎，要做咁多嘢啊，即係我哋會諗好多嘢㗎嘛，即係要去回嚟生為要化啦，跟住上求佛道下化眾生啊，點化啲人咁我點識幫佢啊？我點樣同佢分解啊？好困難嘅喎，咁樣我哋做咩會諗好多樣嘢咧？去即係越諗越多啊！一啲負面嘅嘢咧，令到自己覺得都係唔好啦，都係唔好做住啦，咁樣你哋會唔會咁嘅？都可能會有咁啊！我記得我哋咧有啲義工，我哋個會有啲義工㗎嘛。咁我啲義工咧就我哋通常以前我哋就啲義工咧，我哋要訓練佢嘅即係去訓練佢哋咧。咁然之後咧，先至去做一啲探訪啊，或者去做一啲活動嘅咁樣。咁有陣時嗰陣時咧，啲義工咧有陣時咧就會講啦，我唔得㗎，即係點講？有陣時上台，譬如佢哋要做啲表演啦，可能要做 MC 啊，又可能要唱歌啊咁樣。咁好多時咧，你都同我講，唔得㗎，我又細聲啊，我又乜好多理由嘅。即係講嘢又唔正啊！我會腳軟啊，諸如此類好多樣嘢嘅。咁咧，但係咧，我哋經過一啲訓練啊、啲鼓勵啊、一啲去做嘅話咧，咁佢哋咧慢慢咧都可以 OK 啦，即係可以個而家咧上台咧都可以揸起個咪去講嘢咧，都唔係太驚啦就因為你唔再去俾咁多理由去幫自己，你真係去做啦，實踐過之後咧。跟住你就覺得都唔係咁困難喎，咁你就可以繼續再去做啦咁樣。所以我哋唔好俾太多理由咧，自己去做，唔去做一啲嘢啦所以咧，我哋咧盡未來世裏邊咧，我恆久咧收一啲資糧啦。我哋而家去收一啲善嘅話咧，就係收一啲資糧收一啲好嘅資糧咧，係幫助我哋以後咧。即係去度過我哋即嘅修行啦佢話唔好話呢啲好難啦，我唔能夠啦，你唔應該怯弱啊咁樣咯福行增長等咁樣啦咁當然啦，佢就會講，如果你能夠堅住故咧，即係你能夠將呢個精進嚟堅住咧，就你應該要受戒啦即係因為咧，你睇住個戒咧，戒你精進去做咧，你修十善，唔去做十惡，係咪同戒有關係所以你精進嘅話咧，你就去持戒啦，你持嗰個戒，所以都係同你講，精進去做戒定位咧，就已經好好啦。就應該有個好圓滿嘅啦。咁跟住要修止觀啦。佢呢一章咧，第14章卷14咧，就講我哋應該要點樣去修止觀啊咁樣。其實好多章咧，佢都係講止觀嘅。其實喺講論裏邊咧，都幾多篇幅咧去講點樣去修止觀嘅。佢話眾生為上綁及為粗重綁，要勤修止觀，咁先能夠得解脫啦。咁呢個上就係外在啦，我哋會俾外在嘅境咧我哋對外境咧。我哋成日俾外境點講影響住我哋噶嘛，係咪出邊亂啲，我哋嘅心又亂，係嘛出邊有咩事發生，我哋嘅心喺度計，諗下點樣係嘛我哋跟住咧，亦都會俾為粗重綁咧，就粗重咧就係煩惱啦。所以我哋咧又俾煩惱綁住我哋咁樣，困住我哋咁樣。咁我哋修止觀嘅話咧，就得解脫啦。因為點講咧？言粗重者為心相續所有習氣，習氣係咩咧？咁樣
你哋有冇習氣啊？習氣咧，佛教嚟講咧，又叫慣習力啊，即係話咧又叫做煩惱習啊、餘習啊、殘習啊、氣習啊，即係好多唔同嘅名啦咁樣樣。咁但係咧，都係一樣嘢啫。宿習佢喺印度嗰陣時咧，佛教咪印度教咧都會用呢啲咁嘅術語啦。咁佢意思咧，即係前世累積嘅善同埋惡嘅業力、行為同埋喜好習慣咁殘留去到今世，即係你之前啦你由細到大積集咗一啲好嘅行為、唔好嘅行為，你行為或者你啲喜好、你啲習慣會唔會留到而家啊？都會啦咁咧導致咧生來咧具有一啲精神或者行為方面嘅特徵，你嘅性格都係你由細到大去到而家㗎啦，係咪你嘅喜好啊，你可能中間會有變啊，但係都係你一啲嘅經歷或者你嘅吸收，咁然之後先令到你而家你自己有呢啲咁嘅選擇或者愛好啦。咁咧係指咧唔好嘅，佢呢度就講一啲唔好嘅同煩惱有關嘅習性嘅咁樣咁咧喺唯識學派嚟講咧，呢個叫種子論啦，認為咧眾生咧持續咧做一啲業啦即係我哋持續做一啲我哋不斷咁累積一啲行為嘅經驗啦，咁分集喺個識田裏邊咧，咁咧呢個過程咧，你個種子咧慢慢會發芽，遇到一啲適當嘅時候就會發芽啦。呢個過程咧叫分集啦，咁樣。呢個習氣即係習氣嘅習緣生。大家有冇習氣㗎？有啊，有啲咩習氣啊？你哋習慣，有啲行為習慣，不自覺咁樣就做咗，會唔會啊？有啲唔好嘅習氣喺度講，即係習慣咁咧。呢個習氣咧，容唔容易發覺啊？我哋唔係好容易都唔係好容易發覺我哋自己有啲咁嘅習氣我見到某啲嘢，我就會咁樣諗或者咁樣做咁樣已經成為咗內化咗一種條件反射一見到就即刻可以去咁樣做或者我見到某類嘢我就唔中意㗎啦即係例如有陣時我有陣時都會見到前面嗰人行得慢啲阻住晒咧，我就唔中意㗎啦呢個習氣好容易就會出現嘅，你哋會唔會都咁咧即係某類型嘅人或者某啲嘢咧，可能你即係唔啱你心意嘅話，你好容易咧就會出現咗，就會覺得用啲大條道咧行得咁慢，梗係啦喺度阻住晒，咁人哋行慢同埋快關你咩事啫？每個人有得選擇㗎嘛，係嘛？但係你就唔會覺得，你會覺得好有氣、好有理由咧，去支持自己點解會咁樣諗嘅咁你唔會諗下呢啲係你自己，因為係你自己嘅關係啫你唔中意嘅，所以咧我哋咧，因為呢個習氣好難去發現佢嘅，因為咧已經係一種咩習慣嚟嘅，係嘛？習慣好難改習慣都幾難改嘛已經係一種習慣嚟啦已經慣習咗、常規咗條路咁樣行就咁樣行㗎啦。當你發覺呢條路要改路嗰陣時咧，你又永遠都好似得行翻呢條路咁。唔知大家有冇試過？我哋有時翻屋企呢條路突然間改咗咧，你要兜路嘅話咧，你行咧永遠都係咁樣行完之後先又要兜路啦咁樣你要用一個好大力量咧，要不斷咁樣做，要重複咧，你先會行翻條嗰條路啦咁樣我都相信大家都有呢個經驗，所以咧我哋好難醒覺嘅所以我哋就要學呢個界定位咧，係睇到自己嘅習氣咧點樣影響到自己咧，而有問題出現
因為我哋俾如果我哋俾雜氣帶住我哋走嘅話咧，我哋嗰個指觀咧，呢個指觀咧就冇咗噶啦，失練咗噶啦，只有我哋個指觀之下咧，我哋先唔俾我哋雜氣嗰個雜氣，因為雜氣好容易咧就會衝動。或者我之前所講，我覺得前面嗰個人行得慢咧，我心就不滿啦，好容易喎。你一個諗法之後，你個情緒就即刻跟住嚟嘅，都唔使諗啊，就已經伴著你出現㗎啦。你個不滿嘅情緒就會帶住你嘅。如果你冇主觀去觀察之下咧，你根本就唔知你嘅雜氣喺度影響緊你自己。所以咧，係啊，呢度講雜氣相續所有雜氣咧，就令到我哋咧就會有顛倒啦。咁前者咧就係觀所斷，呢個相咧，我哋透過觀咧就斷咗佢啦。而後者咧就止所斷，呢個煩惱咧我哋就斷佢啦。其實止觀咧係要一齊嚟嘅。即於如是善思雜廢，獨於我哋喺一個空嘅地方，正安住我哋作意思維。即係佢內心咧相續作意思維，如是正行多安住故，身心輕安及心輕安，是名奢摩他。如是咧，菩薩能求奢摩他啦。奢摩他咧，即係話係指啦，即係我哋咧不斷好似大家去做嗰個呼吸咁樣啦。你不斷咁安住喺一個地方嘅話咧，一個住佢。呢個叫靜住啦，即係我哋會不斷喺持續喺個呼吸嗰度嘅話咧，咁我哋慢慢咧，我哋就可以咧，身體咧就有輕安啦，而心咧都會輕安啦。因為你冇咗呢個分別心，冇咗個得失比較嘅話咧，你慢慢個人咧個身咧就開始放輕，而你嘅心亦都開始放輕，你個指嗰個奢摩他咧就會出現咗啦，咁樣。咁相續安住而不散亂咧，咁心咧喺境裏邊咧就能夠任運住啦。咁你不斷咁去做嘅話咧，你好容易咧就會做到啦。咁樣。咁呢個當然係有一啲時間啦。咁佢都講奢摩他係有一啲名相去形容佢係心一境性。你個心咧喺一個境裏邊，即係你喺個呼吸啦，或者係一個念佛號嗰個地方咧，目的咧就係要你專注喺呢個地方咧，然之後咧先至毗缽舍那，然之後再去觀察啦。佢就話止道應知滅。如果你止同埋觀咧係一齊去做嘅，喺當你止完之後咧，你就容易你止咗自己，止咗啲咩啊？分別心啦，止咗我哋嗰啲咩啊？雜染心啦、真心啦、情緒啊。當你止嗰時咧，你就停晒所有嘅嘢，啱唔啱啊？你念佛嗰時會唔會諗呢啲嘢啊？諗頭先嗰啲咁惡啊、嬲啊、不滿啊？你念緊佛嗰時，你就專心喺個佛號南無阿彌，咁你係跟住佢喺度唱。一路唱你就個心已經開始轉咗啦，係咪？你唔會再喺呢個分別心裏邊、雜染心裏邊、真心裏邊㗎。但係我哋唔係一個木頭，唔係淨係咁樣停咗呢啲嘢，停咗分別心之後，我哋停完之後，我哋要去觀，我哋要處理翻佢，因為我哋唔係一個木頭，係一個石頭咁樣，咩都唔知，咩都唔理。我仍然要去面對呢樣嘢。但係我冇咗呢支心嘅話咧，分別心、真心對㗎啦，我再去面對呢件事情嘅話咧，我心可能會清澈啲，點樣去處理呢件事咧，可能會如理作意啲啦，即係會理性啲啊，係嘛？所以我哋停咧就停一剎那，停咗呢啲之後咧，我哋要面對翻件事去觀。唔係好停咗之後，我成日不停咁樣念佛咁樣，你係指啊，但係嗰個唔夠勁啊！佛教嚟講，你喺個指上高，你只係住咗好耐，因為你要出翻嚟呢個人世間，你喺個日常生活裏邊，咁你點啊？
你都要面對好多樣嘢，你都要抉擇嘅喎。一陣去食乜嘢，你都要諗諗啦，係咪？我間完咗之後，我要去邊啊？我都要諗啦，我都要抉擇，我都要做嚇。但係當你有呢啲有呢啲咁嘅情緒啊，呢啲咁嘅出現嗰時咧，你就係請自己，你要先止一止佢，然之後再重新再搬嚇。咁你就係啦，冇咁辛苦啦。止觀就係咁解，所以咧止觀係要一齊去用嘅嚇。同埋跟住我哋有個戒去做一個戒啦，一個指引。咦，我再去做處理一啲嘢嗰時，我有冇係唔戒咧？受唔受戒咧？我做呢樣嘢有冇犯咗事？即係有冇犯咗呢啲惡咧？係唔好咧？由於你嗰陣時有個指心去幫你嘅話咧，你較容易睇到你呢個善惡行為咧有冇啲問題。所以戒咧就係一個即係可以幫我哋咧去點樣去選擇，去揀一啲嘢嘅時候，我應該會選擇。我選擇嘅嘢有冇犯戒？有冇犯咗啲貪嗔痴咧？我講妄語，我講大話咁樣，我好多理由去講我自己要講大話，我點解要講大話咁樣？呢啲我哋係咪已經犯咗戒咧？咁樣嚇，咁呢啲咧都係提醒翻自己你有冇做一啲行為，究竟有冇問題咧？咁樣，所以界定位喺呢度咧係好重要嘅嚇。未到時間，咁咧，所以咧佢就話咧，如果你指咧，就好似喺個風裏邊個竹咁樣樣。如果我哋平時咧太散亂啦，我哋嘅心，因為我哋好多雜染心啊，個心比較亂啲，唔得堅住，所以咧靠指咧就停咗我哋呢種散亂咧嚇，咁然之後先睇到。我哋嗰個路咧應該點樣去揀啊？所以應該要係雙修，即係止同埋觀咧都要一齊修咯嚇。佢話係咯，好似一個所緣堅固佢嘅意志咧。如果你去多元嘅話咧，你就會好麻煩嘅。即係你專注呼吸就呼吸你專注念佛就念佛咁樣樣。咁咧令你嘅意咧住於善境咧。你冇分別心喺個清淨嘅境界裏邊咧，咁就 OK 啦咁樣。咁佢話咁樣，因為我哋能夠專注一境嘅話咧，我哋能夠睇到緣啲蘊處界。知唔知咩叫蘊處界啊？蘊係咩蘊啊？五蘊啱啦。處係咩啊？12處。界咧？18界係啦。能夠睇到呢啲嘅有咩唔同啦？好似解深密經講嘅18空等咧，眾多差別。知唔知咩叫18空啊？內空、外空、內外空、空空係嘛？係好多個唔同空，因為佢用好多唔同嘅角度咧去講呢個空嘅不實在。有啲人會執呢啲嘢，佢就會用另外啲嘢同你講，你點樣唔執空咁樣，係唔同好多唔同嘅角度去講好多唔同嘅。但係佢最後就同你講咩啊？就係你執乜嘢咧，都唔應該所有嘅嘢都係千流變化，唔可以執咁樣。呢個都係，所以咧呢個六道咧就係喺菩提心裏邊嘅修行裏邊咧，係我哋要做嘅嘢啦。咁我哋講啦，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卷8裏邊咧。其實我講咗少少嘅啫，但係卷8裏邊好多時咧都係叫你哋咧要發呢個菩提心嘅，好似一切佛法嘅種子我哋有好多業嘅種子，我哋而家種呢啲種子落去嘅話咧，就希望將來咧我哋向住菩提心呢個方向咧，就係有呢個結果啦咁樣咁咧，佢呢度都係。同你講一樣嘢咧，志不住三有。如果我有呢個智慧，唔俾煩惱困住嘅話咧，我係唔會喺三有咧，即係喺欲三有係咩咧？欲界、色界同埋無色界裏邊咧，喺三界裏邊咧，我唔會住，即係唔會。喺三界裏邊咧係受呢個煩惱困擾，而悲不住寂滅咧，
我因為有悲心咧，我唔會入呢個涅槃啦。因為有菩提心啦。咁慧咧能夠遮住呢個，因為有智慧咧就唔會有煩惱啦。令我能夠有呢個唔會被煩惱嗰個困擾啦。而有悲嘅話咧，就唔會咧係入呢個涅槃啦。所以咧悲同埋智咧都要有啦。其實佢呢一章裏邊咧，好多時發菩提心咧，就同你講你要修悲同埋要修智啦，咁樣。其他嗰啲咧，我諗大家翻去睇啦因為第8章裏邊都好長嘅，但係好重要嘅部分咧，都係講發菩提心啦。咁仲有一樣嘢，我想同大家講嘅係啦，仲有咧，佢話你發大悲呢個心咧，你係要不斷咁去發嘅唔係一次嘅，非為一次發起大悲，應該恆久去收集。我哋有個習慣噶嘛，咁所以咧，我哋要將呢啲習慣改變嘅話咧，亦都要不斷咁去做啦你先可以將一啲舊嘅習慣咧，我哋改成一啲新嘅習慣嘅。咁咧，你要於利他咧，是毫無厭捨，你唔需要厭捨，因為你唔會覺得好苦嘅話咧，你唔會覺得眾生咧係太過難度嘅因為首先你自己唔覺得苦啊嘛咁就算個眾生點樣刁難你嘅話咧，你都唔會太過煩厭嘅。佛陀去度眾生，會唔會覺得啲弟子好煩啊？我諗佢應該唔會啦，係咪？佢度眾生時佢都做咗好多嘢㗎，布頭都唔係木頭嚟㗎，佛陀佢都係修止嘅。佢成立眾生佢啲弟子唔啱嘅話，佢咪要成立啲戒咯，係咪？佢發覺咦有啲問題咯，佢咪成立戒咯。佢都唔係即係佢唔係話淨係即係止咗之後就咩都唔做㗎佢都要處理好多樣嘢㗎佢都唔會覺得係咯，即係佢唔會覺得眾生又好麻煩咁樣然之後咧就係唔想度佢咁樣。佢任何嘅人咧，佢都會度嘅都會幫佢嘅咁樣咯只要你願意嚟嘅話，都會願意去做嘅所以咧，我哋咧就要即係喺呢度咧鼓勵大家啦即係發呢個心咧，就即係長遠嚟講都會發呢個心啦咁亦都發心之餘咧，都要處理翻先處理翻自己嘅煩惱啦你有煩惱嘅話咧，就好難去幫人嘅啦即係你即係唔係即係意思，即係話如果你咧自己可以處理到你煩惱嘅話咧，你較容易去幫人啦咁當然你有煩惱都可以繼續都可以去幫人嘅咁樣。咁咧，我哋喺助人嘅過程之中咧，其實都係幫緊自己嘅因為你先會喺助人過程裏邊咧，你可能先知道自己嘅執着喺邊度嘅都會係嘅咁樣。咁係啦，呢個就係3堂嘅菩提道次第廣論啦咁樣。有冇其他問題啊？有冇問題啊？呢個論好唔好啊？都好，呢個論都幾淺白，好多嘢講嘅都咁記住下一堂咧就唔使翻學啦停一停，因為佛誕。再下一堂31號咧就岑居士會講係啦，講阿含經。咁我哋做個回向好，一齊念啦好冇？願以此功德普及於一切可等與眾生，皆共成佛道。好，多謝大家。多謝老師，多謝老師。真係。